各位好，今日咧，我想介紹一下我前面呢度有一個咧無線嘅 foot pedal 啊。咁呢個 foot pedal 嘅用途咧係我攞嚟控制一啲要遙控嘅魔術道具。咁啊，例如其實我哋魔術師好多時候有一啲嘅道具咧，例如喺我前面呢度有一個炮筒啦，即係噴啲雪花子出嚟嘅，又或者呢一度咧有一個嘅噴牌機，咁呢一啲咧，全部其實咧都係用呢一個嘅遙控咧，去到控制佢去操作嘅。咁如果你喺實際表演嘅時候，你後台係有助手幫你嘅。咁當然啦，你嘅助手就係可以喺現場幫你去操作嗰件道具嘅 remote 啦。咁例如好似呢一個為例，呢個咧係本身呢個炮筒嘅原本個遙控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噴牌機，咁而呢一個係我另外仲有其他嘅魔術道具啦，都係要用遙控，咁啊用呢一個去到操作。咁其實咧好多時候有啲乜嘢道具嚟啫？例如頭先我講緊嘅炮筒啦、噴牌機啦，仲有呢個其實係噴煙機嚟嘅。仲有啲遙控燈膽嚟，呢一個本身係遙控燈膽嗰個嘅remote嚟嘅。咁4個掣我拆開咗啫，咁因為我曾經係攞嚟改裝咗做第二啲嘅嘢。咁因為好多時咧喺我實際喺舞台上面嘅表演咧，第一我未必有助手嘅，因為我請唔起助手啦。呢一來，二來有陣時咧，其實喺具體我要去到需要出嗰樣嘅效果。可能咧喺個台上同後台嗰個助手要去到嗰個時間 timing 要夾得好準咧，其實都未必咁容易嘅。咁所以我自己撳翻嗰個 remote 咧，可能有陣時咧係會比後台嘅助手幫我撳咧，會更加敏捷，或者係個時間係夾得啱啲嘅。咁咧，你見到而家喺呢度有幾個唔同嘅遙控啦，呢啲都係咁揸住用手撳一下咁就着。咁但係問題就係我變緊魔術，其實我兩隻手都好唔得閒㗎啦。我重點可能有第三隻手，甚至乎其實我撳呢一個遙控，我係唔應該俾台下嘅觀眾見到㗎。咁所以其實魔術師變緊魔術揸遙控撳咧就唔係好 work 啦。咁咧嗱，你見到呢度咧有另外一個噴煙機嘅遙控咧，其實個噴煙機咧就收埋咗喺隻手臂嗰度嘅。咁呢啲題外話唔好講得咁詳細啦。呢個遙控咧，你見到其實得一個掣嘅，因為就係控制個噴煙機噴啲煙出嚟。咁咧，你見到呢個圓形嘅遙控咧，後面黐咗張膠紙，就有條嘅心口針。咁係為咗咩㗎？其實咧，佢咧就係掛喺可能係例如你嘅衫袖啊，或者近住例如係或者腰嘅範圍啦。咁咧，當你用嗰個即係你嗰個手踭，當你夾埋去你條腰嘅時候咧，咁樣咧就撳實嗰個掣，咁樣就令到佢去控制嗰個煙機出煙。咁所以有啲咁樣嘅設計嘅啲遙控。但係有陣時咧，有一啲嘅場合咧，我會選擇用腳踩嘅喎。如果你係啲敬拜隊嘅樂手，你可能都見過呢啲咧，即係 iPad 或者平板電腦用嘅樂譜翻頁器啊。因為你其實你彈吉他，你都冇手揭譜噶嘛。咁你用呢啲樂譜翻頁器咧就 perfect 啦。咁而呢一個咧係啲咩嚟嘅咧？呢個本來都係一個樂譜翻頁器嚟嘅。咁只不過咧，我將佢改裝咗成為咧一個315或者433嘅一啲嘅無線遙控器。咁咧就有2個嘅 foot pedal， 一左一右，咁就可以同時咧喺一個 show 裏邊咧就 program 2個嘅掣咧，去到做呢一啲嘅表演。咁我相信，如果你喺一個 show 裏邊2個掣都唔夠用咧，咁你就需要多一個啦。咁你即係需要2件，一左一右再加一左一右 ，total 4個掣。咁我相信你可以喺個台上面安置呢啲嘅腳掣，我諗你個數量都唔會太多嘅，因為始終
台都好有限去放呢一嚿嘢喺地下。咁我都試過用腳掣去控制我啲道具咧，都好幾次㗎啦，咁都係順暢嘅。咁我先介紹下而家呢一個 foot pedal 嘅主控制器先。呢個控制器咧就特別啦，其實佢都係一個普通嘅呢啲遙控器嚟嘅，唯獨是咧佢有幾個唔同嘅地方咧。嗱，平時咧我哋呢一啲嘅遙控器咧，好多咧都係用嗰隻123，即係12W 嗰隻嗰隻電芯嘅。咁就好似呢一個為例啦，其實佢入邊都係一粒12W 電芯。咁呢一個咧就係用啲 CR2032嘅電芯嘅，呢個都應該係12W嘅，如果我冇記錯，因為我冇開過嚟睇。咁因為12W嘅電芯咧，相對係比較即係麻煩啲啦，要去特登買粒咁嘅嘢，咁你又唔知幾時冇電。咁呢個控制器，即係呢個本身呢個控制嘅主機咧，佢特別嘅地方咧，佢係用 Type C 內置鋰電池充電嘅。咁所以當你冇電嘅時候，叉電咪多。咁同埋其實叉滿電都夠你用一段長嘅時間㗎啦。咁其實我哋擔心嘅係佢唔按長期撳實咗啲掣，以致即係佢冇晒啲電嘅啫。咁但係當你喺出場嘅時候，冇電嘅，你咪即刻攞條 Type C 線叉電啦。嗱，仲有一樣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平時咧呢一啲嘅 remote，例如好似呢一粒咁嘅樣，佢都係得4個掣嘅啫。呢個得2個掣，呢啲係得1個掣。咁而家呢個 foot pedal 雖然咧，佢左邊同右邊加埋係其實實際用到嘅2個掣，但係本身呢一個remote 咧，佢原本咧係有4個掣嘅。但係與此同時，原來呢一個 remote 個設計咧，佢係可以 set profile 嘅喎。你見到呢一度咧，除咗有上下左右4個掣之外咧，仲有加減2個掣嘅。呢個原型係啲咩嚟嘅咧？其實係個 display 嚟嘅。你見到而家呢度寫住個0字啦，0字咧其實係 profile 嘅number 嚟嘅，代表咗而家係 profile 0。咁你可以將佢改為 profile 1、2。佢 total 有幾多 profile 咧？1、2、3、4、5、6、7、8、9，跟住 A、B、C、D、E、F， 跟住佢冇 G， 跟住到 H、L， 可能 G 佢顯示唔到咧，因為跟住1畫、2畫，咁係啦，即係 A、B、C、D、E、F、H、L 90，即係總共有19個，約莫19個 profile 啦，你當佢都夠晒用㗎啦。就算嗱，首先就係我相信一般嘅魔術師咧，你擁有嘅遙控道具咧，應該我諗10件你應該好多㗎咯，喺度已經。咁第二，就算我想用喺唔同嘅場合，例如今次，因為我最多用2個掣啊嘛。今次我係噴呢個炮筒加呢個噴牌機，下一次咧我就噴呢個雪花再加呢個噴煙機，又或者第三次咧就炮筒加呢一個唔係呢個係炮筒總言之就係呢一啲啦，甚至乎可能你仲有啲遙控燈膽。總言之咧，每次即係有2個，咁你按照你有機會用到嘅唔同嘅 routine 去到 set 呢啲 profile 都得嘅。咁係點咧？嗱，首先咧呢一個 remote 咧，佢其中一個特色咧，佢係一個滾動碼嘅學習遙控器嚟嘅。佢可以 copy 咧市面上主流嘅頻率，包括咗315、433同埋900幾個 megahertz 嗰個頻道咧，佢都 support 嘅喎。甚至乎佢一個 profile 咧係可以同時2個掣咧都唔同 frequency 都可以嘅。咁咧嗱，現在咧我先簡介一下我手上面呢度有4個唔同用途嘅 remote 先。我先介紹下，例如呢個炮筒啦。咁呢個炮筒咧本身係433嘅。咁你見到咧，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去 check 呢啲 remote 嘅 software 啦。咁當我撳嘅時候咧，佢就見到佢嗰個 signal 咧係 EA3221。咁我開咗個炮筒先啦。嗱，炮筒我拆錯佢先。
咁咧呢個炮筒咧就係啦，撳嘅時候咧就會呢個電弧咧就會通電。咁咧而呢一個咧係睇下先，呢個係噴牌機，噴牌機冇反應，因為呢個係315嚟嘅。試咗呢個先，呢個煙機嚟嘅，係啦，噴煙機。咁就係 B8FB61。咁咧改翻315先。好，咁而家咧你見到呢一個係啦，呢個咧就係噴牌機。咁而呢一個咧係我攞嚟控制，我有一個嘅遙控燈膽啊，係 RGB 嘅，係啦。咁咧4個掣都係315嘅。因為佢得3隻色，所以冇第4個掣。係，我冇做到第4個掣，因為佢根本得3個掣嘅啫。係啦，就係咁。咁咧嗱，例如咧，我今次嘅我 program 第一個 show 先啦。咁我先咧揀咗 program 呢個 profile 咧係0先，咁就揀咗0啦。然之後咧，我第一件事咧，我就要撳上下兩個掣，去到 clear 咗 profile 0裏邊嘅 data。當你見到斬下咧，而家佢就喺呢一個學習模式啦。咁跟住咧，我就攞起其中一個我要，例如我想將左邊呢一個掣 program 係呢一個咧係雪花機，即係呢個炮筒啊，就同時撳晒呢個掣同埋呢個掣，同時一齊撳。嗱，當佢咧見到個0字常亮咧，代表佢已經將左邊呢個掣 learn 咗呢一個嘅掣㗎啦。好，咁而家咧就到呢一個，例如我右邊呢個就想 program 煙機，咁我又係一齊撳，係啦。咁當佢常亮咧，咁就已經 program 咗㗎啦。咁跟住我就撳求其一個加減啦，我就可以即係confirm 咗呢兩個掣已經搞掂啦。咁我就 program 完呢個 profile。咁跟住咧，我可以再試下嗱，頭先咧呢個炮筒嗱，你見到個電弧啦。咁而家咧呢個掣踩落去都係電弧嚟嘅，呢個反而唔係。咁你見到咧嗱，我左邊係啦 EA3221 都係 EA3221 B8FB61。咁跟住咧呢個都係 B8FB61。好，咁跟住嗱，咁我到第二個 profile 啦。如果咧我嘅，因為我有嘅 remote 都唔止，其實仲有啲嘅。咁跟住我就可以加，就去到1。咁啊，我而家 set 呢個1號嘅 profile。咁一係先 clear 咗佢先，跟住咧就閃動咧就可以開始啦。例如今次咧，我呢一個1號嘅 profile 咧係噴牌機，咁跟住咧就又係同時撳。咁我 learn 咗啦。好啦，噴牌機，跟住我又要整個雪花筒。嗱，呢個咧係315嘅喎，呢個係433嘅喎。我哋睇下會點先。係啦，咁就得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再 test 下。好嗱，而家咧係 check 緊433嘅。嗱，呢個咧係噴牌機。嗱，冇反應嘅，點解？因為噴牌機嗰個係315嘅 remote 嚟嘅。咁右邊呢個係炮筒。咁而家咧，我將佢改翻315。係啦，咁你見到咧315嘅信號咧又收到嘅。315呢個係噴牌機，呢個係雪花機。咁咧，然之後咧。做多個 profile 先，咁啊頭先01，跟住係到2，咁呢個咧係咩嚟嘅咧？我有個 RGB 嘅燈膽，紅綠藍啊，係咪紅綠藍啊？係紅綠藍。咁啊，因為得兩個掣啫。咁當日咧，我其實實際需要嘅顏色咧係得兩個嘅啫。唔係啊，佢唔係紅綠藍啊，係4隻色啊，係
RGBW 啊，即係紅綠藍同白色。咁咧仲有一個白燈嘅。咁第一個係白燈同埋紅燈。我嗰一日嘅嗰個 routine 我淨係需要兩隻色啫，即係白燈同紅燈。咁所以咧，我而家喺呢個2號 profile 啦，同樣咧都係 clear 咗佢先。其實佢 clear 嘅同時，其實係去呢個 learn 即係學即係copy 嘅模式啫。但係 copy 佢會同時 clear 咗原本嗰個嘅信號嘅。咁啊，先我撳白燈先啦，得咗。跟住咧到第二個掣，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program 冇咗兩個掣啦。咁啊，因為佢得兩個掣啫，所以就只能夠 program 呢度其中兩個。咁你都冇辦法喺表演嘅同時走去撳呢兩個profile 嘅 up and down 嘅掣㗎啦，因為你冇可能咪隻腳趾落去嗰個位嘅。咁啊，都試下啦。而家呢個咧係315嘅 remote。好，係啦。咁啊，呢個係信號1，呢個係信號2。咁咧就係攞嚟即係好完美用隻腳咧去到控制呢個燈膽。咁因為我自己有部分嘅舞台表演咧，可能我前面會有一張台啦。咁張台我咪擺喺台底，即係嗰隻台腳，即係我哋會用三腳架嗰啲台腳嘅。咁我哋會擺喺台腳側邊，咁就喺個台上面咧就如果例如以香港嗰啲中小學嘅禮堂嘅舞台咧，其實台下嘅同學係唔會睇到我哋喺度腳掣嘅。咁所以用呢個方法咧去到進行呢一啲嘅遙控道具嘅操作咧，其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所以今日就特別即係介紹下我啱啱即係整好咗嘅呢一個315、433嘅腳踏遙控器啦。